咁啊，佢喺背脊整住兩個手指公啊，咩意思啊？睇唔到喎，自己隊友機會，龍門口嘅運箭，哇斷啊！真係，哇呢個波真係搏晒老命添啊！咁樣就係爆啊！泰利嚟㗎，哇！正暈低啦！呢個波正係好危險啊！就係中晒嘅泰利，哎呀好危險啊！希望佢冇事啊！係啊，迪亞拉，哇！真係好勇敢啊！但係佢唔踢咧，泰利係頂入㗎啦。哇！呢個波泰利太過搏命啦，真係。不過踢波都話啦，英國人嘅文化咧係搏盡嘅。哎呀，泰利真係慘啊！今年呢個係危險動作嚟㗎。你知唔知啊？球證係可以罰嘅，因為兜頭咁踢爆佢喎。睇下咧，我哋而家就主要希望咧泰利真係冇事啊，因為佢直情係佢暈咗啦，而家個直情暈低啊，直情個頭咧直情係揈一揈嘅，踢到真係希望佢冇事啊，好危險啊！咁啊，兩隊啲球員都係咁啊，叫呢個係軍醫出嚟，軍醫啊救傷入嚟都唔踢得啦，你唔踢得㗎啦，米基爾上嚟，哇！真係我睇完個波踢嗰下心都寒咗一下。係啊。嗱佢咧好在咧就睇下先有冇反應啊！我哋希望佢真係雞人天上啊！因為呢已經即係差唔多全世界以為今場波佢唔會踢嘅，佢都希望咧就係發揮崇高嘅體育精神，去踢呢一場嘅賽事。咦？似乎識都得翻咯喎 ！OK， 起碼啦佢自己識得翻入翻知覺先啊！佢咧就搏晒命咧，諗住想踢個波。所以喺今年季初之前咧，我都話啦，泰利上兩季同埋林柏特已經係萬幸地咧，常常都避到受傷。今屆係咪咁好彩咧？林柏特就冇，佢就係冇彩啦。因為呢個波嚟講，你見到迪亞比去到咁樣起腳解圍咧，亦都即係無可厚非。因為作為一個防守球員，佢梗係真係順勢起腳踢過去。咁啊，真係泰利咧就搏晒老命咧，個波咧就嗡個頭落去。氧氣係咪阿比？俾個氧氣罩佢嘅。睇見呢啲球迷咧非常擔心。泰利咧喺今季嚟講，先係受到咧背傷嘅影響，令到佢咧缺席咗成個幾兩個月嘅比賽。咁啊，球證話俾呢個咧係第四球證聽，即係等呢個咧係摩連奴中意撳掣換人就換人。但係就即係見到佢大髀喐一喐，個頭冇喐啊，係嘛？佢可能就亦都可以話咧，唔俾佢喐啦，唔俾佢喐啦。但係又唔使擔架床喎，另一個擔架嚟嘅，要固定喺一個頭部位置。因為咧，正頭嗰個波係非常之危險。睇見咧就旁邊嘅迪亞比呢一位年青球員咧，亦都咧自己。好似即係都有啲內疚，因為始終係自己踢到呢個泰利啦嚇。係啊！我真係作為一個球員嚟講咧，連續2場波咁樣受傷離場，真係叫做呢啲咁嘅一而再再而三嘅災難。咁啊，呢個咧係最近啊，佢嘅瞓擔架床多過瞓自己嘅張床。睇見咧就好似真係隻眼仲識喐，斬下，波就用氧氣咧就呢啲就係昏迷啦。一路咧見到呢啲軍醫咧就同佢講嘢傾偈嘅，因為咧嗰下力咁樣嚟到殺上嚟咧，直情真係冇情力嚟嘅。係啊，正式係兜頭踢落去啦嚇。同呢個咧就係你講開搏繩一樣，即係好似中正一個咧就係。勾拳啊、直拳啊，直情揈落去，停打到頭都揈一揈咁樣嘅。呢度揾隻腳喎，有個波鞋喎，係嘛？所以而家嚟講，現場咧都係集中睇翻咧，就係泰利嗰個係臨場嘅救治咧。如果真係再睇翻次嗰個慢鏡仲係受傷過程咧，睇見咧都係會個心寒一寒嘅，真係。即係你都覺得好恐怖嚇？好恐怖，真係好恐怖。好啦，好少見啊！即刻就要咧係俾氧氣佢，要呢個係。直情個頭啊，因為咧分鐘係會踢呢個咧係斷嗰條頸噶嘛，係咪啊？而家唔知啊，呢個求神拜佛啊，真係。咁我見到啦，即係泰利咧識講翻嘢喎。係啦，冇錯，唯一個好消息係講到嘢，咁但係講到嘢唔係表示佢條頸骨冇斷，講真得，係咪？而家最緊要就係立即送入醫院，馬上咧做一個詳細嘅檢查。咁啊，今年嚟講真係踢車仔啲球員真係慘啊，私自。
江中德打波嘅嘢，上兩屆攞冠軍無驚無險，啲運過晒啊！重點係咪先啊？嗱，麥卡倫咧即刻咧走埋，準備咧要睇下佢點樣樣啦。因為作為呢個英格蘭嘅領隊，佢係英格蘭嘅國家隊嘅隊長，所以而家睇波次要啦。泰利嘅安全係最重要。咁啊一場咧就係咧雙方添啊，係老細啊，即係對攻嘅波咧，而家咧就係變咗咧有點而瑕疵，但係受傷永遠都係比賽嘅一部分。艾巴內治都喺側邊咧好擔心，咁啊亦都見到咧就阿仙奴嘅球迷亦都為呢一個咧泰利都係鼓掌，仲有佢哋嘅足球嘅總監，冇錯啦，即係好似總監 Cannon。簡容啊，簡容。咁啊，睇嚟應該就立即咧就送去醫院咧，做一個咧就係詳細檢查嘅。艾森真係又要翻去客串佢自己嘅位置啦。